而家上頭就係查緊黑社會滲入警界嘅事，而且最唔中意就係警務人員嘅家屬係黑社會分子。我執行緊職務嘅時候，根本冇諗到有呢個大佬。喂，你咩都唔知，點做人大佬啊？阿傑，唔好再叫我做阿傑，叫阿 Sir。阿 Sir， 我冇做大佬好耐啦。睇下你自己似乜嘢？做衰人嗰時俾人鬧，做好人嗰陣連行兩步路俾人跟蹤啊！俾條生路佢行得唔得？阿大戒指俾佢害死噶，你做咩要逼佢接受佢啫？唔好打啊！我咁大隻未喊過，嗰次係我第一次流眼淚。我發誓以後都唔會俾人用槍指住我頭。你再有一槍打死你個咪仔！靚仔，唔好揾槍指住我頭。你夠膽就開槍打死我！開槍！我已經冇咗個細佬，我唔想連你呢個朋友都冇埋。我就唔想成世俾人撳住嚟打。你好中意同人慳啊！我衰咗3年，我等一個機會爭翻口氣，唔係要證明話俾人聽我威，只係想話俾人聽我唔見咗嘅嘢，我想自己攞翻。而家時勢唔同，如果唔同我合作，你哋根本冇第二條路行。停手！有事慢慢過啊！大家停手啊！輕笑聲再為我送溫暖。你為我注入快樂強電，輕輕說聲，漫長路快要走過，終於走到明媚晴天，聲聲歡呼躍起，像紅日發放金箭，我伴你往日笑面重現。輕叫聲，共抬望眼看高空，終於青天有你為你獻，擁着你，當初溫馨再湧現，